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yte Tiger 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哋想分享一下點樣可以將相片轉為吉卜力風格嘅相啦。咁呢排咧就好興咧，就用 ChatGPT 嘅 4O 咧咁去將一啲相咧去轉做一啲漫畫化，或者將佢轉做唔同嘅風格。咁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哋就想介紹一下呢個功能嘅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，ISOSpeed 咧去咗重慶喎。咁我哋不如嘗試下咧，用佢嘅圖片咧去將佢 gen 做吉卜力風格啦。咁首先我就 upload 咗呢張相啦。咁就係佢搭緊地鐵嘅時候，突然間嗰部車撞一撞。咁我就話幫我將張圖用吉卜力風格生成出嚟啊。咁佢好快咧就幫我 gen 咗一幅圖就出嚟啦。而且各樣表情都好好，係咪好簡單呢？而我淨係打咗一句説話啫喎。第二張圖我係打咗一句説話啫喎。喺長城嘅呢一張相咧轉做吉卜力風格啦，睇落去都唔錯啊！第二張圖我哋將佢喺紫禁城嘅呢一張相咧轉做吉卜力風格，同樣地咧，我哋都係講咗一句説話啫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玩一啲特別啲嘅嘢啦。我就會叫 AI 去幫我諗呢一個 channel 嘅名，由佢幫我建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喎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叫佢幫我諗名啦。佢幫我諗咗好多唔同嘅名嘅，但係我都唔係話好中意。咁我就俾咗少少提示佢，就係話有冇教學類型嘅名。咁我俾咗少少提示佢嘅。咁我話有冇資訊教學為主嘅名呢？第二個提示有冇可愛嘅名啊？咁佢又幫我諗咗咁多名啦。跟住落嚟我再俾多個指令，就係我就叫佢俾5個唔同嘅風格，每個風格咧俾5個名我。咁佢好快咧就俾咗呢啲名我啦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啦，我睇完呢啲名我全部都唔係好記得喎。咁我就再問深入啲，我就話邊個名可以整出嚟圖案最容易記得同埋引起觀眾嘅興趣呢？咁佢立即就俾咗一啲好好形象嘅名我啦，譬如係兔仔啊、貓啊、雷達啊咁樣諸如此類。咁最後我叫佢俾咗10個動物主題我，咁 ChatGPT 咧就俾咗10個唔同動物有關嘅名我啦。咁其中我就比較中意 Byte Tiger 呢個名嘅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呢，我就同 ChatGPT 講呢，咁幫我創造一個好酷嘅 logo 係俾我 YouTube channel 使用嘅。咁佢就幫我設計，譬如話，咁佢自己呢就幫我設計咗唔同嘅風格啦。咁幫我做咗啲唔同嘅主題啊，有咩用途啊，咁個設計語言係點樣啊。咁最後尾呢，佢就幫我做咗一個 prompt， 即係個提示詞，可以適合 Leonardo AI 同埋 Midjourney， 仲有 DALL-E 用嘅。由於佢而家最新有一個畫圖嘅功能啦，咁我就叫 ChatGPT 去幫我生成一個又可愛又酷嘅 logo， 係白色底嘅。因為白色底我哋可以做好多唔同嘅處理。咁唔到一分鐘呢，佢就自然作出咗呢個圖俾我哋啦。咁當然字各樣比之前係好咗好多啦。如果係之前嘅話，嗰啲字係會冇咁清晰嘅。之後我就同 ChatGPT 講啦，咁可唔可以做一個大人同細路哥都可以接受，好適合香港市場，顏色要鮮豔嘅，讓俾人哋一眼就睇得出係咩 logo。咁好快呢，2-3分鐘左右呢，佢就幫我 gen 咗呢個圖出嚟啦。如果係以前我哋叫人幫我哋設計呢，係好耐嘅，需時最少都要1個星期，仲要來回咁樣嘅。但係而家可以好快咁樣去整啦。甚至乎調節個圖咧都係好精準嘅喎。而家譬如我而家講話個爪印咧都要配合好老虎嘅顏色，咁即係話我係想呢一個嘅顏色同個老虎個顏色係一致嘅，咁佢都即刻可以做到俾我。咁另外仲有啲咩延伸咧？我哋仲可以玩好多唔同嘅嘢嘅喎。譬如話我而家咁樣講呢一個 logo 我滿意，不過我想要一個有身體嘅老虎，麻煩你幫我生成一個有身體嘅老虎。咁佢即刻就幫我生成咗一個呢一個老虎仔啦。咁我又想要一個擬人方法嘅老虎，咁佢就幫我整咗一個老虎。有陣時咧 ChatGPT 都會塞車嘅，譬如好似呢一個咁樣。咁我哋話可唔可以幫我整一個有着 T 恤短褲嘅動作可以跳出嚟嘅感覺嘅老虎呢？咁佢第一個 prompt 佢係唔成功嘅，直到去第2次就成功做咗出嚟啦。咁之後我就再問啦，到底除咗呢一個風格，仲有啲咩風格呢？
其實喺同 AI 對話當中呢，你識得問問題係好重要嘅。例如係咩呢？譬如話我想要進一步，我想要乜乜乜，我哋係要講得好清晰嘅。咁 ChatGPT 俾咗5個唔同嘅風格我啦，咁我哋又試下玩下 2.5D 半立體半偶風到底係點嘅咯喎。咁我就俾咗呢個 2.5D 到底係點呢？佢塞咗車嘅，第一下佢塞咗車，第二下佢就幫我整咗出嚟啦。原來就好似一個公仔咁樣嘅，佢有 texture 啊，各樣嘢睇落去係好好，係直頭好似一個玩具咁樣。第二個 Q 版嘅 Chubby Phone，咁佢又整，咁 ChatGPT 咧就幫我整咗一個好 Q 嘅老虎仔喎，連件衫同條褲同埋個顏色都係一模一樣。個指令我哋係叫佢抱住個電腦瞓覺，同埋咧啲字都係好清晰嘅。第三個我哋就叫佢做一個 pixel art 嘅老虎仔，咁佢同時間都係做得好好。好啦，咁今集咧講到呢一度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，記得點讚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。拜拜。